開技。喂呀！喂，球精。哎呀！要知啊！實際。唔好過頭啊！前鋒後過你啊！你翻落嚟啊！夠啦，企條線啊，睇條線啊！小景要嗌啊，小景睇條線。前邊啦，前邊啦！拉闊，拉闊啲，踢住，好嘢！大啲啊！繼續。開波！攞住，阿榮攞住。好嘢，阿榮。好嘢。快啲，阿榮，硬正，硬正，硬正。繼續撈翻，撈翻，落翻嚟啊！小景有勢勢力。早啲側邊，向前。轉晒過嚟，轉晒過嚟。呢個先得啦，呢度阿榮咪得咯。唔使一定去最前噶嘛，轉咗過嚟先啊嘛。楊軒，楊軒，楊軒，你踢啊！喂。阿喬，如果你踢嘅，嗌佢哋上咗去先，噏咗先，你先踢。係咪阿晴？甩咗先啊嘛！
打斜啊！打斜俾啊！俾唔俾到啊？你想點㗎？斜呢下！護波，求其兩護波中間。係啊。邊度上？貼波，貼波闊啲，邊啲？俾，耶咁有啦，簡單啊嘛。喂，個波可以快少少啊！真係。好嘢啊！再嚟！好嘢，晴！好嘢，文俊！球速要快啊！過話先頂嚟啦嚇！用頭啦！太搞笑啦！阿榮收，波攞落嚟！俾啊！俾波佢啦！試下射咗阿榮。好嘢，有冇人？有。哦，靚波，好嘢阿榮，好嘢阿晴。嚟啦，俾美柱好似唔人咁。翻波攞，攞先。就自己搞得咁辛苦。好嘢！抽！再嚟收嚟阿榮。可唔可以？交掌門，少少，交掌門。唔該，thank you。上咗去先，嗌咗噏咗先，係啊，嗌晒先啦。好嘢，橋！上嚟啦，噏上先。俾啊！做咩自己射啊？哦！28號吉晒喎！蕭景啊，你試下同子浩調轉個位置，佢搞唔掂喺嗰邊，佢成日要就翻左隻右腳。移過去啊，阿榮，移過去你要鬥嗰邊啊嘛。喂，早啲企啊喂！準備定阿橋，準備啊！冇人搶嘅。咁遠嘅人搶。好嘢，keeper。埋晒，有啲要用力啊！係，去埋晒，好鬆啊晴！交中。好嘢 ，good try！
哦，有冇 ？OK， 仲有個球。喂 ，keep 住個勢啊，繼續啊，喂，繼續 keep 住個勢啊，出聲啊，一齊㗎，喂！再嚟，再嚟，唔好縮啊！收力啊，樂兒，點解唔去㗎？係啊，靜！阿榮，你企喺度啊？過嚟啊，企穩先啊！你叫佢翻嚟嘛？隊，眼前追翻，擺地啊！勁啊！勁啊！勁啊！上前啊！前啲啊！喺球企旁邊啊！喺旁邊邊度？喺旁邊個位啊！係啊 ！OK， 可以。喺前邊啊，榮。咁文津前面落得唔得？前面得㗎啦。文津前面落。放曬個波。向前啊嘛，又打橫。闊啲，睇佢轉過嚟，等佢轉過嚟。右手收啦，收啦要。邊個隻？小景。出聲，出聲。去，向前，向前，大啲。哇，好痛啊！加油啊，加油，勇敢啊！係好嘢。護住個波，楊軒加油！收落去，快啲包翻佢嗰度一個咋。係，冇嗰啲猜過咗中間嗰度猜。呢下係咪啊？佢一定係要咁俾，一定要咁俾㗎。企位，睇人中間。我右上陰，陰公。去晒啊！自己 cut 入去裏邊。哇！有冇啊？阿晴啊，其實可以早啲，你 cut 入去你自己對龍門啊！喂，望波褪啊，望波啊！球證，唔係 cut 落底線出波 ，cut 入去射波啊！球證後邊，增加齊。係過嚟先，唔好自己走咗出去，習慣中線，莫俾個球證睇咗先。講咩一齊？過嚟。點啊，楊軒？繼續去。
入去，入去裏面，向裏面。去邊啊？去入邊啊？係啦，有機會咯咁就去邊真係冇機會。望後邊，唔得望後邊，係啦，揾人啊，偉奇，唔好亂咁踢啦。打闊，第一右邊 ，yes， 好嘢。係啊，又係唔準備攞波係咪？係啦。啱㗎，阿榮呢個路線啱㗎啦，你咁樣，過嚟啊喂。好嘢啊！你開始又嚟啦，又推啊！點啊？晴失咗點啊？好，手小景，往前。好嘢啊！啱，個動作啱㗎啦。攞波啊榮，冇啦網出邊，網場唔得個網場。太慢啦，唔使諗咁多啊！你諗第一下就做嗰樣嘢啦。好頭啊！保護咗先啊嘛，保護咗先啊嘛，係嘛？我踩完咗我榮仔要轉身啊，係啊，黐實佢，放大手，冇俾佢轉得㗎啦，唔俾佢轉身得㗎啦，係啊。